中新嘅火炬區咧又推出咗個新樓盤啦，8500蚊咧帶精裝修，而且係國企嘅樓盤喎。戶型嘅話咧係非常之實用嘅。接落嚟我哋上去睇睇我哋嘅單位啦。好嘅，咁而家咧我睇緊呢一套咧係115平方嘅4房2廳2衛嘅單位啦。入門咧到頂鞋櫃幫你做好晒。咁首先我哋入到呢個我哋嘅客廳咧，我哋一個係南北對流嘅一個戶型。咁前邊咧我哋廳出呢邊有我哋一個大露台咧。咁呢個露台咧相當之大。咁咧成個露台有成10個平方嘅。咁高層嘅單位咧我哋係望江嘅。所以個景觀咧係非常之舒適。咁對應翻過嚟，我哋睇睇我哋嘅餐廳咧。咁餐區嘅話咧，大家見到咧放一個大圓嘅餐台或者一個長形嘅一個餐台咧，都係足夠嘅。咁我哋呢個餐廳咧出去呢邊咧，仲有一個北向嘅露台嘅嚇。咁呢個露台咧都係比較大嘅。咁餐廳對應翻過嚟呢邊咧，我哋嘅廚房啦。咁廚房我哋眼見到咧，呢啲咧係我哋嘅膠標，全部都係品牌嘅家私電器。然之後我哋亦都可以睇到咧，呢啲餐邊櫃咧都已經全部做好晒嘅嚇，非常之輕奢精緻嘅。咁對應翻過嚟，首先我哋右邊呢邊咧有我哋一間客卧啦。呢間客卧咧可以連通到個陽台，係比較方便嘅。對應過嚟呢邊咧係我哋一個兒童房或者我哋嘅長輩間啦。再入嚟睇睇我哋嘅呢邊咧，仲有2間房啦。咁其中呢邊一間房咧，我哋做咗個衣帽間啦。咁原格局嘅話咧，我哋呢個位置咧，我哋係有門嘅一個標準嘅房間。再入嚟睇睇我哋嘅主人房啦，主人房我哋可以見到我哋嘅衛生間咧個空間咧都係比較足夠噶啦。咁再睇睇我哋嘅主人房一個3邊落床位嘅一個大床。同埋咧我哋呢邊有一個我哋嘅飄窗啦。成個房咧都有成100尺咁大嘅。咁今日我哋睇呢個樓盤咧，在賣嘅面積段咧有89平方嘅3房2廳2衛啦，105平方同埋115平方嘅4房2廳2衛啦。單價咧僅需要800蚊一尺，亦都係可以講係8000零蚊平方，帶埋咁靚嘅裝修俾你。如果大家想了解呢個樓盤嘅話咧，可以私信。